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英師物業嘅 Peter Chan。今日我依家咧就星期六嚟嘅，星期六咧我依家就基本上我就 family day 啦，做運動啦咁樣。但係今日咧就因為有貨送嚟，唔係我自己工程嘅貨，係我哋代我哋投資物業嘅業主咧就係訂咗家私啦、一家具啦咁送嚟。但係因為佢送嚟咧佢日期，hello， 呢度啲人真係好好啊！咁佢哋安排送貨咧就係星期六嘅，咁啊星期六咁我就OK，咁我自己做啦吓，因為我哋啲同事都基本上係放假嘅，咁我都除非 urgency 嘅嘢啫吓，如果唔係好多時我都唔會嗌佢哋翻工，咁冇所謂嘅。我屋企跑步過嚟呢個屋苑咧，呢個屋苑啊，就其實半個鐘嘅啫，咁我咪順道跑步啦，咁樣跑步過嚟，兼且喺度等收貨，喺度拉下筋啊，做下熱身運動啊，或者 cool down 運動咁樣，就等收貨。一陣間我會上去，順便同大家介紹下，咁希望大家唔介意我今日就好 casual 嘅 dressing 啦吓，即係咁啊同大家介紹下上面個物業。依家我入到嚟呢個屋苑啦，最中意嘅屋苑係咩啊？就係佢嘅跑步徑。我由我屋企跑步過嚟半個鐘，呢度跑步入曼城咧，其實應該都係半個鐘頭內都可以跑得完。河邊嘅景色就好靚啊！咁依家入到嚟之後咧，就行下呢屋苑。咁呢屋苑咧就都係一個幾大型嘅發展項目噶。嗱，我一個360度圍繞俾大家睇睇呢一個環境先吓。咁呢度咧就係幾座樓嘅。咁依家係入咗內園啦。頭先係喺出邊啦，咁依家入咗入內園。咁一邊行同大家一邊介紹。咁呢度設計咧，如果大家覺得可能一式一樣嘅。冇錯，真係一式一樣，好boring啊，可以咁講。咁但係有樣好咧，就係叫整潔。大家睇到咧，嗱，向內園咧有個好處就唔會有出邊啲交通嘅噪音啊。我一上到單位呢一層啦，呢個發展項目咧就係一層入邊總共有22個單位，自然咧啲走廊就會好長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一出 lift 口呢一邊嘅話咧，就首先又要轉個彎啦，轉個彎之後咧仲有一個好長嘅走廊。咁呢度咧。走廊行到尾咧就係嗰個單位啦。大家如果留意到咧，其實如果英國啲屋好多時 apartment 啦吓 apartment 嘅設計咧係走廊咧就冇窗嘅，冇窗不得已，係仲有冇通風吓。新樓 OK 嘅冇問題啊，樣樣新啊嘛。但係我哋管理一啲物業咧係成棟大廈嘅公共空間，呢啲位公共空間吓，有陣時咧啲地氈會舊噶嘛，係咪？甚至乎有啲 apartment 可能佢已經滲水滲咗出嚟，而引致佢有啲霉霉地嘅味。咁啲味咧就會積咗喺呢個空間度啊，就散唔到咧，就長期有異味啦。我擺低個 camera 之後咧，同大家感受下呢個空間。呢個長度咧7米，闊度咧就3.6米。喺呢個廳嚟講咧，佢係包咗客廳啦、飯廳啦同埋廚房區嘅。一陣間我倒轉 camera 再影嗰個廚房區吓，咁等大家感受下呢個空間啫。呢個我幾中意嘅位咧，就係佢有一個 patio door 啊，呢個叫 Juliet balcony。Juliet 即係羅密歐啊，朱麗葉嗰個 Juliet 啊。咁呢個 balcony 咧就可以打開晒嘅。咁就我唔食煙啦吓。如果有啲客人或者租客食煙嘅，咁都行到出去吓，唞下新鮮空氣又好吓，食口煙又好咁。出邊都好開揚啊！一陣攞個 camera 過嚟影一影，咁大家會感受到吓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個位就鋪咗地氈，都軟熟嘅吓。我哋收樓咧，其實我哋都會睇埋個地氈鋪成點啦，地腳線啦，同埋一啲收口邊。收口邊成日出事嘅，其實尤其是呢啲咧。嗱，我一陣我成日攞個 camera 整低少少。呢個位個收口邊咧就係做得唔好啦。所以呢啲咧，你講大問題又唔係嘅嗱，就唔算係嘅嗱。呢個咧就係 laminate floor。呢個位咧就地氈，佢係高啲嘅，因為咧佢有個 underlay。咁但係咧接口位咧嗱，佢又擠膠擠啲唔擠啲嗱，呢個位咧其實佢都仲有嗰個 defect 喺度嘅嗱。呢個咧大概有4mm啊，佢真係做得唔靚噶啦。呢啲位咧就藏污納垢，有水嗰時咧就滲落去啦吓。咁嘅話呢啲清潔就好難嘅，所以咧呢邊都係。呢邊係嗱，如果係埋少少睇啊，係咪啊？呢啲位啊，呢啲咧我哋會處理翻嘅，因為咧出租前咧，我哋最好就將呢啲
啲地方雖然叫小修小補，但係都要處理。如果唔係咧，慢慢咧有啲污漬落咗咧，好難清潔㗎嘛。啲罅個位，闊個位你話撩下嘅啫，但係如果你話咁個位咧，其實你係真係清潔唔到啊。好啦，咁啊試下轉另一個角度睇啦。嗱呢邊睇，嗱呢個咧就開放式廚房，佢櫥櫃咧簡單，就咁多嘅啫，儲物空間唔多。不過有樣好咧就話，作為物業投資嘅話咧，其實越簡單咧，其實就越好嘅，因為當你複雜嗰陣時咧，就會又係嗰句藏污納垢啦。第二咧就係維修嘢自然多。如果諗住係買嚟物業投資嘅話，好似今次啦，呢個投資者咧就係買嚟做物業投資嘅。如果係物業投資嘅話咧，所有嘢越簡單越好，越標準嘅嘢就越好嘅，因為以後需要維修好，買材料好，有時有啲 fitting 好咁，我哋容易買嘛。呢個係雪櫃啦，咁啊呢個就 Beko 啦嚇，呢個基本上係一個叫一般啦，中等價錢啦，好嘅一定唔會輪到佢。講差咧，亦都唔算。咁有個樣好就係都係嗰句啊，作為物業投資嘅話咧，盡量係用翻一啲最標準嘅嘢，因為有陣時咧租客走嗰陣時咧，呢會爛噶嘛，因為好脆弱㗎咋，阿膠膠做嘅嘢好易，好多時爛嘅。咁啊，第一爛咗咧，我哋會扣翻租客錢啦，因為我哋作為物業管理公司咧，一定係幫業主睇好佢哋嘅物業，睇好佢哋嘅資產嘅。咁呢啲都係資產係咪？細細地，你唔好睇小佢，買翻嚟咧20磅、30磅嘅隨時啊。咁不過呢隻牌子咧，啲配件係容易買嘅，亦都相對平。所以記住，物業投資咧，冇咁講咁多花巧嘢。所以我哋同業主講，買翻最普通英國買到嘅牌子就最好啦嚇。最弊有時有啲發展商咧，佢哋跟嚟嗰啲牌子咧，英國買唔到啊，因為做完一個發展項目用咗1000幾百個雪櫃啊，例如嚇，咁之後咧佢就唔使理噶啦嘛，係咪？以後如果你買配件咪買唔到咯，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啫嚇。另外啲櫥櫃咧，我哋都全部檢查晒噶啦，因為櫥櫃時好多時咧就啲較位鬆啊、alignment，即係嗰啲邊唔夠平直啊咁樣咧，呢啲咧我哋都會全部跟翻晒嘅嚇。另外就擠膠啦，呢啲更加啦嚇。如果呢啲處理得唔好，漏水落去咧，呢櫥櫃板就冇啦。因為呢櫥櫃板咧，呢啲叫複合板 （laminate floor）。sorry 啊，唔好意思 ，laminate 嘅 worktop，laminate worktop 嘅話咧，啲水滲入去咧會膨脹，一膨脹咧冇得救啊！即係你接受到嘅咪硬眼咯，接受唔到嘅要換咧，都係錢嚟㗎，係咪？換一換呢啲台面板嘅，其實材料錢就大概200到300磅，咁你就加埋人工，咁其實基本上800磅，即係700、800磅都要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一開始嗰時檢查清楚嚇，咁我哋會檢查清楚呢啲 sealant 啫，做得好唔好咧？嗱，呢度就接口位就唔係咁靚，不過唔靚都算啦，都唔係一個好重要問題。最緊要咧呢啲位，同埋呢邊咧呢啲邊啊，即係做好晒啲防水啊。咁嗱，呢個星盤亦都係一個最基本噶啦嚇，金屬星盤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手震啊。OK， 咁咧金屬星盤咧就最基本，有好有唔好嘅。你點打點爛換咯，係咪？即係最多佢即係好重咪變形。呢啲好平嘅，其實真係你話100零磅買個就得噶啦，加埋功夫錢咁可能即係可能200-300磅到咧就已經換咗啦咁。所以呢啲咧就 OK 嘅，都係嗰句。作為物業投資嘅最簡單最基本就最好啦。咁而呢個水龍頭咧，亦都係最基本嘅嚇，冇咁多花巧。放租嘅冇一啲哇又掹出嚟啊，俾你跟住可以周圍肥嗰啲，一周圍肥就肥到周圍濕晒。二咧掹出掹入咧嗰條軟喉咧，我哋成日都係咁嘅，即係處理好多呢啲維修項目，嗰條軟喉咧成日披口，因為佢軟喉咧佢係有一啲金屬網嘛。掹出掹入，掹出掹入，即係經過一個長時間咧，就披風，跟住就漏水。剛剛先處理咗一個咁嘅類似嘅水喉啊，所以記住咧，就其實投資物業咧，就用投資物業嘅方式去處理。跟住我哋就睇睇個單位入邊啦，都照舊下。最緊要咧就睇清楚啲鎖先，因為咧呢啲鎖係好緊要啊。點解緊要？你搞唔掂嘅鎖入都入唔到屋啦，係咪？甚至乎你瞓覺都瞓得唔安樂，所以我哋啲鎖咧一定要 check 嘅。同埋咧都係嗰句啊，買保險嗰陣時咧，保險公司會問你啊個鎖嗰個設計嚇，咁呢個 OK 嘅。
3 points lock 啦，1、2、3。哎呀，因為佢有個氣鼓喺度啊，所以我要慢慢閂佢。如果唔係有少嘣一聲。個氣鼓基於呢個係一個消防條例，唔拆得㗎，千祈唔好拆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影響嗰個消防設計嘅話咧，對你哋以後嗰個保險。當然買嗰刻佢唔會理你嘅，係咪？你俾錢佢啊嘛，梗係。但係到你 claim 保險嗰時咧，佢會睇下你有冇 defeat 或者係改動過相關嘅安全措施嚇。OK 嗱 ，OK 冇問題啦。咁係啦，有個防盜眼啦。OK， 咁呢啲冇乜特別嘢嘅，因為發展項目就包晒，一定處理好啦。處理唔到嘅咁，你都入唔到嚟啦。OK， 咁英國 apartment 咧有個唔好處就係 hallway 條走廊好長，你睇下嗱，呢度一條走廊，嗰邊一條走廊，加埋百幾尺。香港嚟講，百幾尺起碼做一間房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講翻呢度先。咁經呢條長走廊之後咧，咁後邊咧就係客廳。咁而呢個單位咧就2房單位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啲睡房先啦。因為一入到嚟呢個位咧就係兩房嚟嘅嚇。因為2房咧就冇套間冇套廁，咁所以咧純粹係房間。咁呢度咧就係2.5米啊闊啊，長咧就係3.6米。咁如果係擺雙人床 OK 嘅嚇，嗱嗰度有2個掣位，好簡單。嗰個設計就係床中間兩邊有個櫃仔咁樣嚇，咁可以插個小夜燈啦。咁就一個左右落床。如果係以英國標準嚟講咧，呢個係雙人房之中嘅係屬於偏細嘅。但係英國咧規定嘅，你細極都有個鋪，叫得 double room 嘅話咧，個 size 一定係規限咗細極有個鋪啊。所以呢個係規限之內嘅下限。OK 嗱，咁因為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插頭咧有個 USB 啊。因為呢啲咧相對貴啲嘅，就係呢啲材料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我揸住部機有啲手震啊。OK， 呢間睡房有個好處咧，落地玻璃變咗咧就成個就好光猛。雖然係向內圓啦，但係咧都好光猛。尤其是出邊咧，今日就相對有陽光啊。OK， 咁就再睇下隔離房間啦。隔離房間咧就闊少少啊，嗰邊咧就2.5米，呢度咧就2.6米。咁但係長度就一樣嘅，都係3.6米長。咁呢個窗就細啲啦，但係都係落地玻璃嚇。呢個咧如果出租嘅話，自住一樣嘅啫，都係要做翻一個窗簾，即係有個私隱度。如果唔係咧，街或者下邊啊平台又好，對面好，咁好易望到過嚟。尤其是晚黑啊，即係會比較容易睇，即係望到啊。OK， 咁俾大家有個廣闊啲嘅鏡頭嘢影。OK， 咁講啲窗啦。我哋在物業管理公司咧收到業主個委託之後咧，我哋一定係會成交係檢查咗先嘅。無論新樓好、二手樓好，我哋都需要檢查。因為咧，我哋作為嗰個 letting agent 嘅話咧，我哋要確保間屋係適合俾人居住嘅。咁適合俾人居住，咁包嘅範圍好多啦，即係一言難盡嚇。咁最基本就係通風、保暖、安全，就係呢幾個考慮嚇。OK， 咁呢個係 OK 嘅嗱。當時我一嚟睇咧，咦？呢個窗台比較矮喎，咁樣嚇。嗱，睇一睇係咪？因為咧，根據英國規例咧，你窗台個高度咧就最少有1.1米。不過佢就有一個叫 restrictor， 個 window 嘅 restrictor 就限制咗咧呢個窗咧就唔能夠係打開到大到一個100 mm 而令到個小朋友咧可以喺度即係跌咗出去啊！但係佢又唔係完全開唔到喎。唔好意思，因為一隻手揸 cam， 一隻手我搞呢個機關咧就理氣啲。其實咧係可以開得好大嘅，尤其是夏天嗰時會有啲 heat wave 噶嘛，熱浪嘅潮噶嘛，係咪？咁可以開大窗，咁就可以通到風。咁當然啦，真係要小心安全。開大咗咧，你睇下，其實即係我 pad 都去到呢個位啦，即係。基本上可以好容易擒到出去咋。如果一個成人小朋友亦都容易，要加張凳仔咧，仲危險。咁所以一定要 check 清楚呢個 restrictor 嚇，呢個真係你話我氹氣都係咁講嚇。我睇屋一定係睇晒呢啲安全嘅嘢嘅，舒唔舒服另計，安全最緊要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再睇，不如睇下呢度啦嚇。咁睇下客廳先。客廳當然係大啲嚇，
睇完客廳同廚房之後咧，都要同大家睇下其他啲細眉細眼嘅嘢嚇。咁啊，首先咧呢度有個儲物室，其實唔係淨係儲物嘅，因為有個好重要嘅裝置啊，呢個好重要嘅裝置。呢個咧就係中央式嘅抽風機。我哋咧會為業主咧就check晒呢啲所有電器，尤其是呢個中央式抽氣扇咧係好重要，因為咧佢係將成間屋入邊包括廚房啦、浴室啦、其他空間咧嗰啲濕氣啦，或者廚房有啲油煙啦，咁係中央抽之後咧再 discharge 再釋放喺出邊嘅。咁呢個抽氣扇咧，咁又亦都要定期保養下，咁啊確保佢係着到啦，亦都係 OK。咁你空間都唔細㗎，其實如果你話做一個收納空間都唔錯啊。呢個闊度咧就大概就90 cm 啦，長度咧就係1.5米。咁其實如果你做翻啲櫃咧，其實都幾好。不過記住做啲櫃唔好擋住呢個，因為呢個咧每年都要維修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 filter 塞咗咧，其實摩打抽風扇就轉緊，但係佢做唔到佢要做嘅嘢。跟住呢度就係浴室，呢個咧就係單一個浴室嘅。俾大家一係試下從高位望一望下。咁呢個 size 就 OK 嘅，不過就係冇窗嚇，所以頭先講過好靠嗰個抽氣啊，個抽氣真係確保佢真係 work， 要定期去 check 住。尤其是你放租物業咧，租客唔理你噶嘛，沖完涼佢抽唔抽到水氣出去，佢都唔 care 唔理你係咪？咁最終會點啊？咁你牆身會發毛咯。咁所以咧就我哋作為物業管理公司咧，我哋英斯物業其實我哋巡啲屋嗰時咧，亦都要確保個抽氣扇係有着啦，呢個亦都係抽得到風啦咁樣。咁啊睇翻呢度先，咁如果作為收租物業咧，其實已經非常之好噶啦。而呢個咧，佢嘅砌磚咧就砌到上高，咁啊呢個已經好好啊。好多時咧砌磚砌到半腰，咁用花灑淋浴嗰時啲水咪彈上去咯。你想象下，如果呢啲牆身彈咗水上去，索水噶嘛，好快就發毛噶。所以呢啲咧，我成日都同啲物業投資者講，唔好慳錢，發展商要你加錢砌磚砌上去，都照砌照做。如果你覺得佢個價錢太高嘅，咁揾出邊師傅做都好，即係揾我哋做亦都得，亦都咧將啲磚咧就真係砌上去。就係呢啲 common sense 係咪？我唔使講咁多啦。OK， 咁啊嗰個電暖爐啦嚇，咁我哋都會 check 嘅，所有啲暖爐啦、電器啦，我哋都會 check。咁啊呢度嚟講啦，冇塊鏡啦係咪？咁啊儲物就擺喺度，不過都唔緊要，因為物業投資者咧都 OK 嘅，佢訂咗電器，包括亦都有鏡喺度嚇，咁所以嘅話呢個問題就已經處理咗。跟住再行咯喎。其實都未完噶，前面咧仲有個空間，所以大家一入到嚟咧見到哇咁多隻門嘅咁，其實咧入邊有好多玄機喺度嚇，因為始終英國嘅物業咧都有佢嘅特性嘅，同埋咧一層入邊可以間得咁多火咧，自然向街嘅方向就少咗，一少咗咧自然採光啊、抽風啊方面咧樣樣都要好小心嚇。咁我講翻呢度，呢個咧就 boiler 電 boiler， 呢個咧就儲水式。咁佢嗰個 size 咧，就英國嚟講係有個特定規定，所以嘅話1房、2房、3房咧，佢個所引申個儲水嗰個咧就即係大細唔同啊。咁佢設計到點解會吊高咧？咁大家有冇留意咧？嗱，望一望啦嚇，佢呢個位咧就吊高咗嘅，下低係做咩？擺個洗衣機，因為我哋度咗 size 噶啦，咁係。擺得到洗衣機，咁浴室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廚房嗰度咧，仲有個洗碗碟機，但係洗碗碟機佢因為佢個空間細，好難買，我哋又買一個 slim size 嘅 dishwasher， 即係洗碗碟機嘅。咁 OK，咁啊，另外啲我唔特別同大家講啦，因為啲去水啦、來水啦、熱水啦、冷水啦，咁其實好多嘢我哋需要考慮，包括我哋要知道水閘喺邊啦、水錶喺邊啦、電掣板喺邊啦。嗰個 boiler 個 control 喺邊啦 ，router 啦咁，所以其實我哋作為物業投資嘅話咧，我哋其實咧係好多嘢需要跟進嘅。依家同大家分析下呢個物業嗰個投資回報情況係點樣？呢個物業咧係屬於2房單位連一個浴室嘅，咁而市場售價咧就大概23萬磅，而租金個範圍咧就大概一個月就1100磅啦，到1300磅呢個範圍。咁而年收租金咧就大概
13,200磅啦，到15,000磅咁上下。而相關支出係咩咧？就係首先就係個管理費啦，就一年計下就大概2300磅，而地租咧就係250磅。咁至於個 council tax 咧，就大概係2200磅一年嘅。不過如果係出租物業嘅話咧，就係由租客去負擔呢個 council tax。咁所以咧係持有物業咧就大體嚟講咧就係呢兩個項目啦嚇，即係個管理費啦，同埋嗰個地租嚇。咁扣除咗呢個支出之後咧，嗰個 gross 即係個回報大概係幾多咧？回報率咧大概就4.5% 到5.6%。咁有個範圍嘅，因為個租金始終係好視乎翻提供嗰個家私嘅數量啦、家私嘅質素啦，咁所以嗌個租金可以多啲，越少啲，咁所以有個範圍。所以我哋攞個投資淨回報啦嚇，扣咗頭先講嗰幾個項目咧，就4.5到5.6%一年回報，就係呢個範圍。同大家討論多少少嚇，如果係以 house 即係屋嘅投資回報好啲啊，定係以呢種叫 high-rise building， 即係叫成個發展項目嘅投資回報係好啲咧？咁其實咧，如果計數字上咧，其實大家都差唔多嘅。不過咧，以管理嗰個複雜程度咧就有唔同。就算 house 嚟講，呢度係收貨啦，咁喺如果以係23萬磅呢個 budget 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為客人咧買到投資項目，即係買到啲 house， 即係可能有個年齡大物業嘅年齡啊，就可能80年到100年啦嚇。其實好多普遍英國人咧都係住 house 㗎。咁啊，呢個補充少少。咁以呢個 budget 23萬磅咧，的確喺呢度可以買到一個三房 house， 可以係排屋，可以半獨立屋。咁其實買到，如果計嗰個回報率咧，其實都係大概4點幾%到5點幾%嘅啫。至於物業嗰個管理情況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咧係，如果係呢啲叫new build 嚟講咧，相對其實係叫做容易管理啦。第一，第二咧，佢因為本身物業佢係有一個新落成，佢係有個保養期嘅。如果係以結構嚟講咧，就10年啦。如果係唔係結構嘅話，以室內電器啊或者室內裝修嚟講，就一般就有1年嗰個保養期。所以基本上咧，喺物業維修相對嚟講啊，就冇一啲 house 咁多嘅。house 我意思係指一啲係二手屋啊，就可能已經有100幾10年歷史啦咁樣。就算之前有人係住開嘅，咁可能多多少少有一啲叫 wear and tear 啦，就叫係自然損耗嘅，咁其實都自然會係多嘢處理下，即係正如大家係買新車同買二手車嘅經驗一樣嘅啫嚇。咁但係咧，以呢新嘅 new build 嚟講，唔好以為係冇嘢跟冇嘢做啊，其實都好多啲細節嘢，好似頭先講咁，地氈同地板中間個夾縫位佢做得唔好啦。另外，其實呢啲窗邊係一陣可能有機會就係影攞個 camera 過嚟望一望嚇，咁啊大家會知道其實都好多啲細節位咧要跟嘅，因為喺發展商嚟講咧，成個物業嚟講，其實佢好多嘢要處理噶嘛，掛一就漏萬，掛萬就漏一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作為英獅物業，作為幫客人去處理一個資產、一個物業投資嘅話咧，其實每一個項目咧，我哋都會睇得好仔細。咁亦都通知咗，以呢個物業嚟講啊，通知咗業主啦，有啲乜嘢要跟進。不過咧，都係啲細眉細眼嘅啫嚇。咁但係細眉細眼嘅嘢唔即刻處理咧，日後就可以好大件事啊！正如呢啲窗邊有啲漏水位咧，其實我哋都同業主講咗。另外就好似呢啲清潔啊咁樣可能都我都手就都幫佢抹咗啲啦。But anyway，咁因為我哋要出租俾要揾租客啦、放租啦，咁樣亦都要交樓，所以呢一系列嘅嘢，我哋公司會一條龍服務處理晒嘅。今日同大家講嘅就咁多先。咁嚟緊咧，我都仲會有好多片啦，尤其是有關於新嗰個租務條例啦，好多合規性嘅法規要求咧，我哋會處理，我亦都會喺我哋嘅片度分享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係咁多，記住，如果中意我哋片，想吸收多啲市場同埋法規嘅新知識嘅話咧，記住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撳埋鐘仔啊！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我哋喺倫敦、曼城、利物浦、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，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 WhatsApp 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或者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。